家好，我係露娜，今日想同大家整日式涼拌菠菜。而家天氣開始熱，就想食下啲冷盤。呢款涼拌呢好易整，唔使炒，淨係撈一撈，食落去呢就條條菠菜都黐晒啲麻醬同埋芝麻，好香，少少酸酸地呢，好開胃嘅。想做 party 小食啊，又或者想小朋友食多啲菜，就更加要試下啦。呢條片呢，我會同大家講點樣特製個調味，記住睇晒成條片啊！咁我哋一齊睇下咩材料。主角呢梗係菠菜啦，今次就買咗菠菜苗，因為整小食呢，買嫩口嘅菠菜 BB 呢就好食啲嘅。我另一條片呢，菠菜煙肉蛋卷呢都係用菠菜整嘅，可以當餸或者小食都得。大家未睇嘅話呢，可以去睇埋啦。買菠菜呢，要揀葉係嫩綠色嘅，好多時候呢，菜檔買菜呢會噴濕啲菜，想佢賣相靚啲。咁你揀菠菜呢，記住要揀啲乾身嘅，濕就冇咁新鮮啦。同埋呢，揀啲根呢係要紫紅色嘅，如果黑咗呢，就唔好買啦，可能放咗好耐嘅。大家知唔知菠菜邊個部位呢係最有營養嘅？其實就係最污糟嘅根部。今次呢個小食呢，我哋連根都會食埋嘅，最有營養嘅，千祈唔好切咗佢啊！醬料方面呢，就有麻醬，其實好似呢隻牌子優比呢都 OK 嘅。你亦都可以揀第二隻牌子呢仲結啲嘅醬，咁啊更加濃味。呢隻第二個牌子嘅醬呢，就有分普通版同埋一半卡路里版。我兩隻都買咗嚟試呢，就覺得一半卡路里版呢，其實同普通版呢都差唔多，都係結嘅，淨係比普通版呢就係稀少少，咁味道都好香同埋好有麻醬味，但係卡路里可以減一半喎。咁怕肥嘅朋友呢，呢隻真係抵食啦，咁有麻醬味，但係冇咁肥喎。仲有麻油，咁呢隻日清牌呢就夠香噶啦，優品360呢就成日都做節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加埋意大利黑醋，咁有少少酸味呢就更加開胃，唔使落好多嘅，如果唔係呢就太酸啦。咁我見到一田減價呢就買咗支，咁有時呢買條長發包就咁整熱佢，咁啊再染啲橄欖油同埋黑醋呢，就已經好好食噶啦。仲有我落埋味淋，味淋呢係甜糯米釀出嚟嘅，甘甜同埋有啲酒味。通常日本菜呢，照燒類嘅嘢食都一定會落嘅調味料啦。今次我落味淋呢，係想啲菠菜有少少嘅甜味，同埋睇落去靚啲光澤啲。但唔係個個屋企都有啊，你冇呢就可以唔落嘅。最後仲有白芝麻，係另一個主角，好有營養。冇咗佢呢，呢個小食就差好遠啦。咁份量呢，你就自己決定，中意呢就落多啲。咁啲菠菜買咗返嚟點洗好呢？首先呢，你浸佢起碼10分鐘，等啲農藥溶下先。記住呢，就要連根去浸喎。如果冇咗根去浸呢，啲農藥就會入埋啲菠菜度，好恐怖嘅。浸完呢，就開水去沖走啲農藥。咁你要一條條咁去養下佢，同埋呢，睇下菠菜嘅根呢，有冇啲硬硬地嘅皮呢，要刮走一下。因為今次我哋連根都食埋嘅，唔想有渣。種完嘅菠菜呢係連根咁樣拔出嚟嘅，所以會有好多泥。你唔洗乾淨嘅話呢，就會食埋啲泥，仲會碳埋啲發泡膠添。咁喺街食呢就控制唔到啦，但係自己屋企食呢，大家就洗乾淨啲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開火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用白鑊，即係冇水冇油嘅乾鑊，就去炒香啲白芝麻先。咁大家呢，就要用細火，咁一路炒芝麻呢，啲香味就會出嚟噶啦。越炒就越香，記住咧就唔好太大火喎，如果唔係咧就會燒燶咗咧，就有苦味噶啦。食菠菜咧會搞到個口好鞋好澀嘅，咁要趕走呢個怪味咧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首先將佢烚咗去，整走菠菜上面嘅草酸。草酸咧就係搞到菠菜有怪味，同埋咧阻住咗我哋身體去吸收鐵質，所以咧首先要將佢烚咗，整走咗啲草酸先。你淥之前呢，就準備另一碗冰水，咁啊等晏啲同菠菜呢就過冷河用嘅。水滾之後呢，你落啲油同埋鹽，
去滋潤下啲菠菜，同埋等佢有啲光澤。咁仲有呢，等啲菠菜有少少嘅鹹味就好食啲。滾水渌菠菜呢，軟身就得噶啦，唔使渌咁耐。咁啊，大概40秒左右啦。大家嘅火唔同啊，咁你自己檢查一下啦。渌完呢，就放入頭先準備好嘅凍水，就過冷河。過完冷河呢，等啲菜凍咗之後呢，你要幫佢去水，唔係嘅話呢，你嘅冷盤呢就會有好多水，唔好食噶啦。你可以放入個保鮮袋入面揸啲水出嚟，菠菜真係會出好多水嘅。同啲菠菜沖完涼，揸乾水呢，就放入個碗入面，準備調味。咁落調味料嘅次序呢，就冇特定嘅，邊樣就手呢，就落邊樣啦。我就中意落晒啲醬料，咁最後呢先落芝麻嘅。咁芝麻呢，我會分幾次落，因為一次過落呢，可能啲芝麻會一嚿嚿撈唔勻嘅。盡量呢就撈勻啲，咁條條菠菜呢都會黐好晒啲麻油啊、麻醬同芝麻，咁啊好好味，咁啊食到停唔到口嘅。撈好晒呢就可以上碟啦。1斤菠菜渌完呢，縮埋水呢，就得返大概5-6碟呢啲細碟咁上下啦。咁我今次整1斤，我兩個仔呢就叫我下次要整4斤先夠佢2個人食喎。你話幾搞笑？你想啲菠菜靚仔啲先出場嘅話呢，可以將佢整成一嚿嚿，咁啊拎張保鮮紙，將啲菠菜放入去，長咗啲呢，你可以剪短少少，咁就容易啲搞個造型啦。咁整嘅時候呢，就盡量收埋啲根，咁就會靚仔啲。整完之後呢，就再灑返少少芝麻喺上面呢做裝飾。今次整嘅日式涼拌菠菜就整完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同埋試下整，留言話俾我知你嘅心得。希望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記住撳隔離嘅鐘仔，咁出咗新片呢，大家先會收到㗎。多謝晒各位支持，希望下次再同大家空氣中分享。